為咗一煲湯，我今日專登揸車嚟東圃，半煲湯料，大半煲湯，對上一次飲過咁足料嘅湯都係過年咋。一般一煲要煲幾耐啊？4個鐘，就咁喺度4個鐘嘆爐。哇！自己屋企煲唔出喎。東圃附近5公里嘅街坊最近都唔使煮飯噶啦，因為呢間歡悅廣府菜100幾蚊就可以食到住家嘅味道。全購套餐裏邊有成條魚同埋好靚嘅招牌蒸雞項可以揀。哇！呢隻雞項啊，好大缽㗎，然之後啲雞皮咧係金黃，即係你睇見個樣你就會覺得好靚，好有食慾嗰隻，好香雞味啊！佢嘅雞皮係靚到，另一個唔中意食雞皮嘅人都會好想食。再撈啲雞汁、雞油撈飯，細個就係咁樣啊！一晚食4碗飯啊！依家成1.7米幾。另外招牌菜咧，我就揀咗港寧筍乾炆火腩。哇！呢個筍乾啊，又脆又嫩，碟頭好大啊，而且好送飯。我食咗2碗啊！連個炒油麥菜都特別好鑊氣同埋清甜。有翻3-4個人一定要點埋佢哋呢煲招牌靚湯。有幾隻品種可以揀，反正無需多講啊，就係廣州人食咗幾十年嘅鑊氣同埋味道。刷到嘅鮮團路過試試，包驚喜。